今集咧，我就想介紹一下張敬軒嘅《青春告別式》啦。咁呢首歌係張敬軒作曲啦，黃偉文填詞啦，咁編曲就係 Johnny Yim。咁個原裝嘅鋼琴 intro 咧都係 Johnny Yim 彈嘅。咁而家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先。咁呢個 intro 咧就編排咗喺一個鋼琴比較中低嘅位置度啦。咁其實佢嘅特性咧就係比較圓潤啦，比較厚啦，聽出嚟嘅感覺係好 warm 嘅。咁但係我哋要小心嘅位置咧就係個左手唔好太多好近嘅音重複重疊啦。如果唔係咧，咁就會好 muddy 啊，好橫噶啦。同埋呢隻歌咧係 D flat major 嘅，咁有5個 flat 啦。咁對一啲初學者嚟講咧係有一定嘅困難嘅，但唔緊要，我哋逐個音慢慢揾翻出嚟先，跟住先至開始彈咧，咁都可以處理得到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 intro 或者有啲咩歌想我分享嘅話咧，請留言俾我啦。今集講到呢度先，下集見，拜拜。